玫瑰花，特登為阿梅紋嘅，靚唔靚啊？你而家係咪傻咗啊？嚇！你拍個拖啫喎，紋咩身啊？紋身係一世嘅事嚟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就嚟甩啦！做咩啊？你好在乎我啊？我在乎啲咩啊？我係驚何叔知你紋身打你啊！阿爸先唔會啊！而且對我嚟講，鍾意一個人係一世嘅事。你話係咪啊？